好啦，輪到第3張咯喎，係啊發條嚇就係你手頭上呢張啦，係嘛？呢張係呢張就係蘇提嘅《春之祭》，係一個1974年嘅錄音。哦，OK。咁啊，春之祭就，我覺得佢應該呢一次咁樣喺呢個系列裏面出嘅話，我就覺得幾吸引咯。點解咧？因為我覺得即係尤其是即係唔係話好熟呢個交響樂嘅或者古典嘅發燒友嘅話咧，都應該會聽過㗎嘛。應該話佢哋心知肚明。係。春之祭係發燒名曲，咁啊買呢啲咁靚嘅黑膠咧，都係發燒友多啦，係咪？係咁，所以佢一定要加張即係比較家傳戶曉啲嘅咁樣嚇。係。咁呢個事實上係真係中意嘅，即係我自己唔係話好叻嗰啦，我都會有聽過呢個咁嘅曲目，同埋我都有 keep，甚至乎我自己都會攞佢嚟做 demo。咁事實上因為佢都喺好多段都出嚟個效果好爆得㗎嘛。係啊。咁啊呢張個聲音你又覺得點樣？呢張聲音咧就我覺得係幾原音嘅，做得好原音嘅。係。呢度裏邊咧佢有個資料啊，我哋睇下。好啊。嗱呢一度佢係嗰度當時個 lock sheet 啦。係。但係呢度咧特別揼咗個印啊！你睇叫做咩 ？Tape baked 攞去焗啊！喺2002年嘅時候咧，嗰個磁帶咧攞去焗咗一次。咁事實上咧，因為咁耐嘅磁帶咧，始終有甩粉嘅狀態，所以其實好多時要處理翻啲 analog 錄音咧，一個好負責任嘅步驟咧，就攞個磁帶先焗。OK。咁我即係原來焗磁帶嘅原因就係因為咁樣。係啦。咁我都見過焗磁帶嘅焗爐嘅，原來同我哋廚房嘅焗爐係有啲似，不過大啲嘅。點解？因為佢餅大。係。OK。但係以我睇翻佢嘅資料咧，即係技術上嘅資料咧，佢係好得意喎，佢都係用1/4寸厚嘅，唔係闊嘅母帶嚟去磁帶嚟去錄嘅喎。佢呢一次，同埋佢呢一個咧，最主要咧就係學你話齋咧，我好認同你話嘅原音呢兩個字。點解咧？因為我翻查翻佢啲技術咧，原來1/4寸母帶之餘啦，咁同埋佢咧係要用翻晒即係 Decca 自己本身擁有嘅嗰個錄音技術。咁啊就大家都知應該咧就係 Decca 即係當其時錄音最出名嘅就係因為佢有一個擺咪嘅方法叫做 Decca Tree 啊嘛。咁咧我睇翻佢資料咧，原來咧佢咧係呢一次嘅錄音咧，佢係用咗唔係好多咪嘅喎，用咗12支。咁12支都係靚咪嚟嘅，就係 Neumann 嘅 M50。咁啊一支電容咪好出名嘅，咁啊12支。咁亦都裏邊咧，其中咧就係有幾支咧就係包括咗嗰個擺位咧，係喺嗰個 Decca Tree 嗰個技術裏邊做嘅。好特別一樣嘢咧，就係咧當其時咧，佢錄製出嚟嘅時候咧，咁佢12支咪啦12個 channel 啦，咁啊原來咧佢咧錄翻落咧就錄翻4聲軌。咁錄完4聲軌之後嘅話咧，跟住先至然後咧就再轉做呢個2聲道，即係 stereo。咁之後我哋從中又睇到啲嘢啦。係啦，冇錯啦。咁係咩咧？原來咧又係有個古仔喺裏邊，就係話因為嗰個年代啦，即係70幾年啦，嗰陣時咧就其實好多唱片公司咧都要即係話密謀準備咧，即係話有呢個需要咧去做呢個4聲道嗰個技術。咁所以咧喺呢一個錄音裏邊咧，其實咧佢咧都係錄咗一個4聲道嘅咁嘅一條母帶嘅錄音嘅一個版本先。咁但係就做一個掉翻轉啦，佢係做一個 backup 啊。咁即係話有呢個需要啦，即係公司真係要到嘅時候咧，先至就去出4聲道唱片嚇。咁但係實際咧就係其實咧就呢一隻碟咧同埋佢之前出嘅咧就都係用後尾即係 mix 埋2個 channel 嘅嗰個final 嗰個母帶嚟去做呢個唱片嘅。咁所以呢一張咧其實都係2聲道所出嚟嘅母帶嘅效果。因為74年嘅錄音咧，其實我哋咧聽到好典型70年代古典錄音嗰種特色。就係咩咧？就係佢哋會容許少少壓凳聲啊、揭譜聲啊。我哋重播嘅時候聽到。嗰日你話喺度聽嗰時，你喺度聽到係咁樣。係揭譜啊嘛嚇，但係去到數碼錄音嘅年代咧，追求乾淨，嗰啲監製咧就好謹慎嘅。就連呢啲都唔想要有。唔想要有嚇。哦。咁但係我哋作為我哋發燒友啊，聽落咪覺得咁啊幾有現場感咯。係啊！我哋其實就好多發燒友都好中意啊，即係嗰啲插弦啊，甚至乎你頭先講嘅壓凳啊、掀譜好多時都聽到㗎。係啊，咁呢個我覺得係即係你一個好自然、好正常出嚟㗎嘛，同埋有少少俾你嗰個感覺有啲現場感啊，好似聽 live 咁樣嘛，係咪先嚇？咁但係你話數碼就
好認真地就將呢啲嘢就盡量就即係佢監製嘅 mentality 都改咗。哦，係就要乾淨。哦，佢哋要乾淨。要正。哦。咁啊，呢隻碟就除咗頭先即係我哋之前講過嗰幾位功臣啦，亦都係即係Email Banana Studio 嘅製作之外啦。咁啊，亦都係180g 嘅發燒製作啦。咁有一樣嘢我覺得不得不提嘅就係咧，呢一隻我相信應該係Decca 碟當中我都好少見到有嘅啫。第一次會將呢隻碟咧做咩咧？就係做45轉。仲要係大碟喎。係啊。咁啊，上次你同我提過，佢因為咁做係有可能嘅，因為即係春之祭嗰個時間唔係話真係好長。咁所以佢係可以做得到45。係啦。咁啊，但係就其實佢咁樣做嘅話，我覺得係一個好處咯，因為45你知啦，聲大家都知道啦，係咪先？從技術上係有優勢。係啦。咁其實有啲朋友問過我嘅，咁話喂，究竟有咩咁特別啊？45同33比，咁我都唔介意嘅話喺呢度講啦，好嘛？其實最主要咧45咧，大家要知道，因為咧係第一佢速度唔同咗，咁而且因為呢個關係嘅話咧，咁佢要預嘅碟嘅空間要大啲啊。佢多啲，咁要預空間多啲嘅話咧，咁變咗咧佢就可以令到嗰個啲坑紋咧，擺信號嗰啲坑紋咧係可以咧就冇咁窄啊。咁佢闊啲嘅時候咧，就令到佢咪可以咧嗰個唱針咧落去嘅時候咧，嗰個實訊咧就可以加強啲啊。咁呢個第一點。第二點咧就好特別嘅就係咧，大家唔知唔知啦，即係如果你係33轉嘅時間都係嘅話咧。假設支唱針落咗去嗰個唱片嘅坑槽度咧，佢讀1秒鐘嘅時候咧，所行嘅長度同你45啊係唔同噶嘛，你45一定係多好多㗎嘛，係啦，咁大家可以喺呢樣嘢可以諗到啦。如果佢45多咁多嘅時間得嘅話，咁佢咪可以實信到嘅資料咪會更加多啲咯。即係我哋不如用數碼去做比喻啦，即係16 bit 同20 bit 冇錯啦，係啦，即係兩個唔同嘅錄音檔牌，已經係爭好遠啦。咁另外就仲有一樣嘢就唔知大家知唔知嘅就係咧，因為咧其實咧支唱針咁細咧落去嗰個坑紋、嗰個坑槽咁窄嘅時間得嚟嘅話咧，其實越走得快咧，個速度越快嘅時候咧，佢咧嗰支唱針咧。嗰個循跡嘅穩定度咧就越好，係啦，因為呢個係個慣性嚟嘅問題，係啦，即係話你越快咁咪越好，即係話其實如果早期嘅78再快啲咧，就可能會更加好嘅，即係令到啲唱針會穩定嘅，會更加強啲。咁呢個就一個比較上係特別啲嘅，因為嗰個45同33轉嗰個好處嘅比較啦。咁我亦都要提一提喎，因為其實咧，佢呢一張碟就係即係以 Decca 呢個 label 嘅第一張啦嚇，可以話，因為以我所知啦嚇。好啦，嗱，除咗呢一張係即係用 Decca label 做45轉之外咧，以我所知佢近期咧用 DGG label 咧都有出咗張係45轉嘅喎，咁好似係叫做 Petrushka 係嘛？係啊，叫做 Petrushka。咁啊咁巧喎，都仲要係 Stravinsky 嘅芭蕾喎，兩個都係喎。係喎 Stravinsky 嘅芭蕾術啊。咁因為佢哋嗰個長度咧就係啱啱好，可以適合45轉就佔據晒兩面，所以我相信咧都係同一個原則啦。佢哋考慮過，咦咁我會發燒啲喎，我哋不如將呢個 Petrushka 都係咁處理啦。咁其實45轉係個聲音會係真係好啲嘅，呢個我都好相信。因為我呢個我聽過，其實呢一張都係佢即係依家嘅。叫做 The Original Source 嗰個系列裏面嘅其中一張，我覺得好好聲。但係咧有伏嘅喎呢個唱片。係點解咧？點解咧？冇啊，咁咪買翻嚟咪唱咯，係咪啊？係。即係買翻嚟嘅時候咧，佢冇一個 label 紙咧，話俾我知係45轉㗎嘛。你講得啱啊！係嘛？我初頭都搞錯啊！你知唔知啊？因為我買翻嚟嘅時候咧，佢又冇特別講明喎嚇，我又冇留意啊，因為佢第一次啦，應該係啊，咁因為你知啦，我哋不嬲聽嗰啲 DGG 肯定係33㗎嘛，係咪？就算你聽其他嘢又好，你聽小巴又好，你聽 Chamber 又好，你聽歌劇都係33。好，根本就完全都冇為意佢係45。加埋咧，佢最好笑嘅就係咧，佢咧喺呢度得細到咁樣喎，你去講45。咁啊，呢張又係喎，所以咧，我同你上次咪講過嘅，一睇到呢樣嘢嘅時候咧，其實我哋應該咧。建議下唱片公司係嘛？係啊，好似喺呢一個膠套裏邊，如果有一個細呢個 label 黐喺度或者黐喺呢個隔離，話俾人哋聽係45嘅。因為好多時我哋一播嘅時候，一定連埋膠套啦。咁啊睇嘅時候一睇到第一眼睇到45，咁啊已經知。即係我哋聽嗰啲 piece，咁我哋一落針個 pitch 唔啱啊嘛。
但係人哋有啲唔知係啦，你當一個人從來冇接過呢 piece 嘅，佢照聽咯，咁咪幾搞嘢。咁就會搞笑啦。同埋如果你有咗四十米度嘅時候，我有咁多老友要招呼嘅時候，一波嘅時候，我起碼唔會錯啊嘛。咁啊錯就出洋相就好肉酸嘅喎，Savio 咁啊，喂，多謝晒你啊，Savio。咁我哋今次嘅即係講解去到呢個為止啦，好嘛？喂，遲啲有機會嘅話，睇下會唔會可以嘅再邀請你嚟睇下有其他嘅唱片啊或者器材啊，我哋揾你去幫下我哋手去講下。好啊，好嘛？好多謝晒先，好多謝。